大家好，我係阿巢，終於嚟到韓國之旅嘅最後一集。今集就同大家去水源，去 Lotte Mart 買手信，然後去益善洞食豬肉片泡飯，最後仲有首爾嘅住宿雞精。咁喺開始之前，多謝你撳入嚟呢條片，然後多謝你嘅鼓勵 subscribe 埋呢個 channel， 跟住可以順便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而家就去片。早晨，今日我哋去到首爾，呢個係第幾日？第4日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呢，就係會去揾鄭金玲，去佢個屋企附近嗰個車站叫Pyeonggi。咁之前去佢屋企住呢，都喺Pyeonggi度揾佢。我哋而家就行緊呢條天橋去首爾站，咁就會去坐地鐵4號線去到Pyeonggi。咁然之後早餐就係一杯咖啡，同埋頭先食咗一個donut。喂，鄭金玲。係。你知唔知原來咧，我買咗 T-money 啦，但係咧我冇現金，跟住我增值唔到，跟住我坐唔到地鐵嚟Pyeonggi，跟住我而家坐的士。嚇？點解？等先，你因為增值唔到 T-money，你咪俾現金買飛咯。我哋冇現金啊，但係。哦。所以我哋而家坐緊的士過嚟。哦 ，Oh my God！OK，我哋而家喺Pyeonggi嗰邊㗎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咁我坐緊的士過到嚟話你知啊。嚟咗Pyeonggi，搞勁耐，原來係冇 cash 係真係打唔到地鐵嘅，因為你 T-money 又要增值用 cash，唔可以用 credit card。跟住問咗嗰個職員有冇咩方法係可以用信用卡坐到地鐵，跟住佢話冇方法。咁所以我係撳唔到機嘅情況下，就最收尾坐的士坐到過嚟Pyeonggi呢個位置。咁而家就要出發去揾鄭金玲。媽咪未啦，佢已經有浸孕婦裝。我頭先特登買㗎，我頭先特登買㗎，因為我覺得 Uniqlo 最近出呢件好啱我着啊，所以我特登去買。呢度叫做批低山啊，跟住我其實係好想去咧25、21嗰套韓劇拍攝嗰個地方，即係佢有條橋嘅，跟住好似有個隧道咁樣，好多劇都喺嗰度拍㗎，好靚㗎。哇，好多喎！黃色嗰個啊！我哋終於揾到鄭金玲，一直都好想揾嘅櫻花景。係啊，呢個城牆大家認唔認得啊？你可唔可以zoom遠啲？即係呢嚿嘢啊，就係咧死啦，叫咩名咧？이름이 뭐였지？그 남자의 주인공 남주학嗰個백이진 여기 있었어。남주학佢咪就喺度跑，跟住佢每一日都會經過，每一日返學放學都會經過。哦，冇睇嗰套嘢，但係。係咯。跟住就有個人跑。但係呢度咧會開晒嗰啲櫻花，所以咧其實遠啲。我哋嚟到 Starfield 水源，超遠。你見唔到你個頭㗎？呢度就係最近超級紅嘅一個新嘅打卡點，有個星空圖書館喺5樓嘅，咁啊1樓至到5樓咧都超多 brand 啊、潮牌啊，所有嘢都喺晒呢度。就嚟到咗呢個 Starfield 最靚嘅位，就係呢一個，係咪你都搞唔掂呢個位？係啊，就係呢個星空圖書館啊！但係咧，我哋有幾個影相方法。第一就係你可以喺正面呢度影，跟住咧最好就係可以喺2、3、4樓，跟住喺側邊影咯。而家真係好少人啊，所以而家你平日側邊影，即係你上去影翻落嚟就可以影到成個 whole picture。我哋又翻嚟靈之家啦，因為我哋啱啱去完呢個 Starfield 買完嘢，因為其實佢有7層至少，咁我哋淨係行咗2層，就已經冇時間，就要翻嚟呢邊，因為同 Karen 今晚一齊食 dinner。嗰度有地鐵站去到1號線。首爾站去嗰度要1個鐘。真㗎？係。咁有幾耐喎？都要。我哋今晚食嘅嘢就係呢度。
你啊。 고기 부분은 또 다른 요리를 만들었고 그 나머지는 講緊點樣煮養生湯俾鄭錦玲。 끓인 거야. 근데 그거 뼈 근데 같은 우리가 한 마리 하면 우리가 딱 다 먹어 양을. 그래가 早晨，今日我哋 check out 咗之後，我哋就諗住行去隔離嘅樂天百貨中心。咁其實就係平時大家喺首爾站好中意買手信嘅一個百貨公司嚟嘅。早餐就喺樓下就嗌咗個 Dunkin' Donut。佢呢個 Netflix 嘅 Original Game， 即係魷魚遊戲入邊，佢整到好似俾你可以玩咁樣嘅一個薯片，呢啲朱古力泥盒。其實呢個係因為見佢包裝幾靚，跟住仲買咗茶吧幾個咖啡，呢啲佢中意飲甜嘅咖啡，朱古力餅。但係呢個我覺得算係包裝幾靚，同埋好似幾好食。跟住另外一個就係 Lotte 出嘅一個 Zero 嘅衰湯車路糖尿車路。 零嘅，佢 zero 即係冇糖分嘅，佢呢度寫冇糖分。頭先買完嗰啲零食之後咧，我就去咗後邊 Innisfree 諗住買啲嘢俾茶媽，因為茶媽係用開 Innisfree 嗰隻 Green Tea Line， 而家係做緊外國人30% off 所有 item， 跟住仲可以喺度做 tax free， 呢度做 tax free 係5%。頭先嗰個姐姐就同我講話，出邊如果做 tax free 係做3%， 係要 Lotte Mart 呢度先至做到5%。咁所以所有嘢加埋係超級抵，我就係買咗佢嗰個 Black Tea 嘅新嘅 line 係 for anti-aging 嘅，咁就係俾茶媽。然之後亦都買咗 Green Tea 嗰個 line 都係 for 茶媽平時用開嘅 product。咁其實我每樣嘢除翻開係港幣80幾蚊港紙就所有 discount 完之後，因為我咁樣買4 set 嘢都係用咗我12萬won，我自己覺得係非常之值得買同埋好抵。因為我本身淨係諗住買2 set， 咁跟住我見到個價錢咁抵之後咧，我即刻再去攞多2 set， 咁一次過就全部送晒俾茶媽㗎。呢啲係。咁我哋而家就離開呢個 Lotte Mart， 我哋就會翻去酒店拎行李。就嚟到益善洞呢個 area， 咁益善洞點樣嚟呢？就係坐地鐵去到中路3街，咁就一上地面就係一個益善洞嘅範圍。大概有做下資料搜集咧，咁其實益善洞都係一個好多 coffee shop、好多餐廳同埋係一個舊嘅韓屋包裝成嘅一個 area 嚟嘅，因為佢入邊嘅餐廳都係有啲韓屋嘅 style 咁。而我哋啱啱就喺 Naver search 咗一間咧，就叫做松岩溫飯。80年代嗰陣時咧，本身係叫松岩嘅，咁但係嗰陣時就主要係 serve 一啲社會高層同埋政界人士。之後一路益善洞都改變咗好多，咁之後佢就改良咗，就 mix 咗啲現代，咁就推出咗好多新嘅 menu， 咁就變成咗而家呢個叫松岩溫飯嘅一間餐廳啦。咁其實佢主要其實得幾個 menu， 主要就係有 Ukhae 即係生牛肉、豬肉片湯飯，跟住仲有一個蕎麥麵、海鮮煎餅下邊嗰層葱係韭菜嚟嘅，咁就啱啱上碟，咁佢就俾咗個 sauce， 咁就試下。然之後呢個蕎麥麵佢就叫我擠呢個青檸落去。跟住就點埋呢個一齊食，咁就 OK 㗎啦。佢話唔需要撈埋嘅。佢呢個蕎麥麵個味，因為佢落咗芝麻葉咧，個味係我一食落去就好大陣芝麻葉味。佢應該係就咁煮熟咗個蕎麥麵，然之後就放啲 topping 喺上邊，就係 topping 就係泡菜、紫菜、芝麻同埋紫蘇葉。咁你另外就食呢個豬肉，幾清新嘅味。最後試食埋佢應該係最 signature 嘅豬肉片湯飯。佢就係一整塊嘅豬肉片。其實佢呢度仲有一個 menu 係俾你散奶豬肉片，咁但係我哋2個人食嘅關係就唔需要再散奶1分鐘。試下佢個湯先。好清嘅豬骨湯嘅味道嚟，其實
我覺得係有雞湯味添。佢嘅飯咧係用佢唔係普通白飯，佢係有啲條麥喺入邊，咁食落去就健康啲嘅口感。同埋我本身喺韓國都係好中意食佢嗰個돼지국밥，即係佢個豬肉湯飯。而呢個就係一個再清啲嘅版本，因為平時嗰啲豬肉湯飯佢係會有啲豬嘅內臟，然後佢個湯係好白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食得七七八八，咁就而家就會埋單出去再行下。返香港前最後一樣要做嘅嘢就係醫美。我想做毛孔，然後因為這些還是有那些痘痘的印。像你上一次做的這個叫做黃金微生 Potenza 的這個儀器呢，它比較更側重於毛孔這一邊的改善，對，鼻子這邊的呀，然後包括這一邊的毛孔改善會好一點。哦，明白。對，好。喺去機場嘅路上，司機突然之間落咗車，放低咗我哋喺高速公路嘅隔離，然之後佢去咗屙尿，笑死！喺呢個韓國住咗5晚，咁其實梗係要咁樣轉酒店，就係因為我個理據呢，就係其實因為首爾真係好大嘅，咁如果你住死一間酒店呢，咁你有時你啲 travelling time 會好麻煩。總結，如果你嚟3日或以上想玩轉成個首爾，可以考慮轉一間酒店，因為簡單嚟講，你喺弘大去江南坐車都要1個鐘，所以又想 shopping 又想醫美就可以考慮轉一次酒店。咁如果唔熟首爾，想知住邊度好，不妨參考下以下雞精。左邊就可以住弘大，方便去合井、梨大、新村、延南洞同埋汝矣島 The Hyundai 首爾最大嘅百貨公司。右邊就可以住新沙，近聖水洞、首爾林、樂天塔同埋喺江南做埋醫美。中間就可以住明洞或者首爾站，方便去景福宮、益善洞、南山塔同東大門。如果會飲嘢就梗係住離太遠，仲可以去埋漢南洞同解放村。如果你第一次嚟首爾有選擇困難症，一律建議住明洞。只要大家唔係由弘大去聖水，其實好多景點都係集中喺首爾中部。希望大家有個概念，咁下次嚟到就唔會浪費晒啲時間喺交通上邊啦。呢個6日4夜嘅韓國之旅，咁但係因為今次同朋友嚟，咁佢哋就冇嚟過韓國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好認真地 plan 咗今次究竟有啲咩要做啊，有啲咩要去。因為一路 plan 嘅時候，其實發現韓國其實仲有好多嘢都可以做嘅，好多嘢可以去食。咁但係今次就有啲嘢做唔晒，咁我留翻下次再做，下次再嚟韓國再同大家分享。